啊，OK，我要睇啊。乜嘢 OK，ow, what are you doing？得啦，我要去得噶啦。我想落到去到見到41A 線嘅曬個路線，即係兩個路線合併咗。我喺度啊！歡迎乘搭陽光群島巴士49A 號線，經南環、中環同北島花園前往北灘。祝旅途愉快。Welcome aboard Sunshine Islands bus route 49A towards Northern Beach, via Southern, Central, and North Island Gardner. Thank you and enjoy the journey. 下一站陽光鐵路站。Next stop, Sunshine Railway Station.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我呢度落幾多錢啊？握扶手。5點半啊，嫲嫲就起身啦。我兩片都未錄完。哇！你幫我充電。未錄完我路線。等陣，頭先嗰個人係可以落到錄片參觀九巴車廠，但係俾唔俾㗎？但點解我睇影片時候，有人有落咗一個影片叫做睇車廠嘅？點解嘅？啊？哇！佢對面咁耐嘅咩？點解我都咁慢嘅喎？係啊咩？最後先開車，玩嘢啊！但係頭先係你喺咪度啊？因為佢係咪你喺度啊？所以我落埋你頭先。嘟嘟
或者我巴士我冇俾到，我就落翻去俾多次，多次真係八達通啊！一個非常之好嘅開始啊！呢個入波俾咗大家好大嘅動力啊！不過睇下我試咗9個鐘就玩後果，但我救唔到，結果我救唔到，因為我用緊手機啊嘛頭先，因為我唔係用緊呢個機啊，我用緊手機啊，我唔係用緊滑鼠啊，用緊手機啊，因為所以我救唔到。九巴嘅話，斯維斯達下殺人攞到波咯喎，俾壓力對方啊！呢一下夠晒皮頭啊！祖姆簡斯路究竟覺醒啊！下一站中環醫院。 Next stop, Central Hospital. 球已經打開咗啦，而家比數係1-0，將個波送去側翼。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頭先真係大意啦！美斯、碧咸、祖姆簡斯路、斯朗拿。下一站南環街市南環花園。 Next stop, Southern Market, Southern Garden. 真係一個黐咗廣告嘅巴士，一個冇黐過廣告嘅巴士嚟嘅， the handrail。咩院啊？握扶手。上咗路啊！下薩特傳得好準啊！有留鐘喎，邁亞文暫時又領先1粒，控球指數咧都係領先啊！起步唔錯喎，但仍然需要繼續維持。要響到準備，因為搞咗留鐘要翻工。喺室阿南負責咧派牌俾隊友啊！但我都未錄完，啱啱開始錄緊。唔錯啊！喺位置唔錯。一個路線擺咗 YouTube，呢個另一個路線喺抽完車廠先攞。美斯自己都知道越位啦，放聲就舉晒手啦。我點樣知道有已經綠燈嘅？請問我睇唔到喎，原本點樣知道㗎？我域陀祖斯特或者可以 send 俾佢，但係一定分開。傳去嗰邊，恩尼斯丹、夏薩特好巧妙咁避開對手嘅壓迫啊！嚇，斯維斯達好腳法啊！個波而家係恩尼斯達嘅腳法。呢個頭先錄緊片時候，你係咪我後邊啊？頭先錄片時候，係啊，我頭先爭緊車錄唔到你喎。喂，點解我開門嘅喂？呢球唔錯啊，向住側翼，攞到角球啊！好高嘅頭槌啊！擋住到波，唔錯喎，繼續。呢兩日先係咪穿過我啊？係啊，你穿過我最多個光奇怪咯卡特、恩尼斯達、夏薩特。喎，跟住令到我穿過你係咪？我先咪穿過你啊！睇下，1、2、3穿過。點解咁多人上我車過嚟？同埋你嘅車。
我聽唔聽到嗰個巴士廣告啊？又嚟多次咯下一站長生街市 A02陽光大學文華校園。Next stop Johnson Market A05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我知個邊係咁逼你啊！叫咩意思？完咗未㗎？我先錄咗幾耐啊？頭先下一站 The One 警察總部新地聯中心。Next stop The One Police Headquarters in Centre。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點解巴士車尾點解係斜少少嘅？唔可以直嘅咩？點解係斜少少嘅？點解應該要跟住斜少少啊？個車尾？唔知啊。拜拜。所以呢度我先問你邊度嘅頭先？下一站玻璃樓冰淇路。Next stop Glass Office Pinky Road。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哇！幾耐㗎老師？幾耐㗎老師？下一站楓樹里。Next stop Maple Lane。就拍住呢個先啦。 OK。
hold the handrail. 但點解話於超揾到一個人哋錄片喺車廠度嘅？嚇、唔知人哋俾嘅咩？謝謝你。人哋俾錄片發到 YouTube 度嘅咩？大家問第一次換人，對後衞嚟講都幾麻煩喎，因為佢咧成場場跑得。下一站北環轉車站，北環站天際塔。 Next stop, Northern Interchange, Northern Station, Skyreach Tower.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我見到你，嗰條車係你嘅啦。過咗站唔好俾你車俾我褪手後啦，就你見到先個塊面。車。即係你有一個即係影片嘅陽光巴士頻道，即係麻麻手機就有一個陽光巴士頻道嘅巴士畫面，係咪啊，叔叔？嘅49A。落山村 Next stop, Downhill Estate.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你個組係邊個國家？我國家唔係我國家。我巴士拍到去總站，撞車。喺嗰邊出嚟做乜嘢啊？下一站望環台。 Next stop, Panorama Heights. 請緊握扶手。我撞車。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係啦，呢度好難轉啊，太快啦真係，我慢速唔到，就呢度先慢得數。喂，點解裝修維持好似平時香港會裝修維持喎？兩個巴士頻道係唔係真嘅，係假嘅嚟。點解個車係咁？係啦，我巴士衝咗黃燈。
我嗰日係咪做緊任務啊？係啊，拜拜。下一站北島花園商場。 Next stop, North Island Estate Shopping Centre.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撞車， Why did you do this to me? 撞車。大家問係咪可以當已經係基本嘅勝利啦？唉，球波攞命啊！有咩炒得過落去一球啊？係咯，咪就係落兩球咯。個波而家喺美斯度，個波喺迪保羅腳下，傳波出去。美斯就呢度係咁講啊，呢度係咁講司機咁講啊，你頭先係咁講司機咁講做乜鬼啫？應該用乜嘢相啊？用乜嘢相代替？代替啊巴士啊，唔該。沙路維亞啊？球證吹咗雞，係罰球嚟㗎。唔知可唔可以影個相嘅喎？點樣影一個相係好似喺影片入邊啊？唔知啊，前兩側翼，早步近視路，出腳長帶波，朗拿度。好啦，結果可以話塵埃落定啦。大家問，無論喺戰術方面啊、體能上面，還是係球員個精神狀態咧，都係壓倒對手，一場全面嘅勝利啊！朗拿度成為今日嘅最佳球員，相信都冇咩人反對啦啩？點樣？有冇咩意見㗎嘛？可以見到領隊都滿面笑容喎。呢隊波咧有個進攻嘅計劃啦，啱啱就係成功實行咗啦嚇，可以話係即係理想嘅成績咯。我同意啊！好，時間差唔多啦噃。喺呢一度我哋多謝拜拜我哋嘅足球專家 Keyman，今日好開心啊！拜拜空氣。講啲咩意思啊？拜拜。謝謝你。拜拜。下一站巨石路北島學校村。 Next stop, Rocky Road, North Island School Village. 總站到未啊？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我都用緊個蘋果手機代替玩 Roblox 咁喎。我過咗站。Thank you。仲有幾耐喺度先？
呢個路線仲有幾 Thank 耐？ you. Thank you. 仲有4個站， 4個站， Thank you. 仲有4個站，真係。係因為我想跑到意思度。拜拜。拜拜。哦，即係仲有4個站。下一站巨石路60號。 Next stop, 有你 16 Rocky Road. 有數目字嘅咩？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前握巴士扶手上。山頂。點解我停咗車？謝謝你。下一站北島山頂。 Next stop, North Island Hill Peak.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就嚟到啦 handrail。，請但係上前握扶多次山頂手。。我話係咪快轉彎啊？我先我車。就呢度轉彎就見到你巴士，見到你巴士啦，呢度轉彎，有少上緊山頂啊嘛。下一站巨石路35號。 Next stop, 35 Rocky Road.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前握嗱，呢度就見到你個巴士啦。我差唔多到啦。未得喎，就差唔多天光啦。下一站巨石路20號。 Next stop, 20 Rocky Road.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
差唔多完成咯喎，但係都未擺書度。下一站北灘。 Next stop, Northern Beach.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誒，幫我影個相錄啲嘢擺落個 YouTube 度啊，個相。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終點站。